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men 啦，我係 Clement 啊，歡迎大家翻嚟 C 講移民咁就啱啦。嗱，咁之前嘅集數就同大家分享過啦，我喺淘寶度就淘咗個 MMMC 唱頭放大器翻嚟啊嘛。不過一路都冇拆過噃。係啊，咁今集就想同大家開箱睇下呢部機事後嘅感想係點啦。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請幫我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記住撳鐘仔，有唔同 topics 嘅片咧就會通知大家。係啦，咁嗱呢一部咧就係 4C Audio 嘅 MMMC 唱頭放大器啦，係咪？個包裝都幾精美嘅。係啊，運送到過嚟咧完整無缺係啊，都冇穿冇爛喎，連個盒都冇崩喎。係啦，咁啊講翻咧，點解我咁耐都唔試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如果我試得呢部機，最主要都想試下佢個 MC 頭放大器啊嘛，係咪？咁如果要試 MC 頭放大器，第一件事就係換翻個 MC 唱頭先咯，即係你而家唔係用緊 MC 嘅。係啊，一路我都係用緊 MM 唱頭嘅，咁所以我就嚟到澳洲都未有時間換翻個 MC 唱頭，咁變咗第一步就先要換翻個 MC 唱頭先啦。好複雜嘅咩？唔係啪落去就得㗎啦咩？嗱，講起換唱頭，大家網友如果玩開黑膠都知道啦，換唱頭咧就並唔係一件咁簡單嘅事嚟嘅，要好多嘅調教咁樣先得嘅，係咪先啊？咁所以咧就搞住，同埋咧而家年紀大啦，係咪？又唔好記得嗰啲唱頭，即係嗰個唱臂啊，究竟點樣調教啊？嗰啲唔同嘅掣啊，嗰啲黑啊讀數係點樣睇啊？咁樣咧，又要攞翻個說明書出嚟慢慢研究先記得翻啊嘛。即係要溫咗書先至可以做呢件事。係啊，咁啊之前集數同大家分享過啦，換唱頭仲好多架撐噶嘛，又要抄嗰啲鏡仔翻出嚟啊，好多嘢嗰啲咁嘅架撐，咁所以咧一拖再拖就拖咗咁耐咯。咁先嗰輪就有時間換翻個 MC 唱頭啦。咁一換嘅時候咧，其實成個過程都搞咗成，我諗都大半日㗎先至換到啊。換個唱頭都搞半日，真係救命啊！嗱，咁換咗個唱頭嘅時候，咁梗係順便用埋呢一部 MC 唱頭嘅風爐放大器，然後出場啦，係啦，開聲睇下咩料先啦，係咪啊？嗱，咁初步一開聲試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值得要讚嘅，呢個風爐放大器咧，就係背景寧靜，真係冇噪音，水靜河飛，真係好乾淨利落啊！咁至於聲音方面咧，都係屬於靚聲嘅啊！咁我以前喺香港咧都玩過一啲即係又叫有牌子嗰啲入門版嗰啲咁嘅風爐放大器啦，即係俾 NAD 啊，可能好多網友都有用啦 ，NAD 啊或者 Project 啊嗰啲咁樣啦，係嘛？咁當然咧，佢一比較之下咧，明顯地咧高一班嘅。邊個高一班啊？咁梗係呢一部高一班啦。高過嗰啲有牌子嗰啲添啊？咁有牌子嗰啲係一啲入門版啊嘛。咁當然啦，入門版其實喺香港都可能要賣到即係千幾2000蚊啊，甚至乎3000蚊嘅入門機都有嘅。咁如果你問我咧，呢部只係幾百蚊人仔嘅貨色咧，其實要同咧即係嗰啲嘅入門版嘅機咧，去比較嘅話咧，可能2-3千蚊到啦港幣，咁咧真係有勝之而無不，即係有過之高喎，有過之而無不及喎。咁勁，幾百蚊 versus 人哋嗰啲有牌子嗰啲幾千蚊嘢喎。係啊，咁所以咧呢部嘢咧都唔錯嘅，真係聽落去咧都幾好。不過咧我就略嫌一樣嘢，咩咧？就係佢咧好平均，咩都平均。所以變咗咧就冇一啲特色，就冇一啲特別嘅韻味咯。平均又唔啱啊！咁通常咧啲發燒友咧都梗係揾啲藉口咧嚟搞下嘢咁樣嘅。咁我聽咗一陣，覺得都唔錯，不過硬係聽嚟聽去，好似唔係好有韻味咁樣咯。咁點啊？咁於是乎咧，咁我又再身痕啦。咁再之前集數提過咧，我有一個嗰啲即係古董嘅升壓牛噶嘛，咁我就放棄咗呢一個風爐先，即係放埋一邊啊，咁我用隻升壓牛咧嚟到將我嗰個 MC 嘅 output 咧就升壓咗個 MM 嘅功率啦，咁然後咧就先再放入去咧我嗰部前級嗰度，即係 MM 個前級嗰個輸入嗰度，咁當然咧啲聲就真係好唔同喎，
咁點解我之前有一個咁靚嘅古董升壓牛，我又唔用咧？咁點解要買呢架啫嘛？如果你有呢個方法嘅話，係啊，咁但係因為之前集數都講過，你唔聽書啊，呢啲唔夠留心啊。之前我解釋過啦，因為古董升壓牛咧就係一個弊病，就係咧佢嗰個噪音有胡聲，我記得啦。哎呀，你咁多嘢鬼記得咩？咁咪因為佢有嗰啲âm聲啊嘛，胡聲，同埋好撈教，要左移右移，即係擺到某一個位咁樣擺歪咧，咁先至咧係減少個噪音。咁所以一直我就係希望咧，用呢啲一體嘅 MC 唱頭放大器咧，就代替咗佢咁啊，起碼小事就係啊。咁呢啲新機嚟講咧，的而且確係冇âm聲，水靜河飛。但係聽嚟聽去咧，就缺乏咗一種韻味。咁所以咧，我都係用翻隻升壓牛嚟到出聲。今次咧好嘢啊！俾我發覺咗咧。有一個擺位咧，真係完全冇âm聲啊！唔係啩？解決埋呢嚿嘢啊！就係咧揾一隻棋咧，斜斜地咁晾起佢啊！嗱，你睇下，就係咁樣放啦。哇！大佬，我吸塵真係多謝你唔少啊！等陣喺個中間嗰度嗱，撞冧都唔關我事啊！咁啊真係冇得講喎。放咗呢個位嗰度咧，第一佢個âm聲咧係減到最少，已經基本上聽唔到âm聲㗎啦。再加埋一樣嘢，古董升壓牛咧，佢喺嗰個高音嘅伸延嗰度咧，真係冇得頂嘅。尤其是我換咗呢個 MC 唱頭咧，咁尤其是聽啲樂器啊、啲音樂啊，佢哋嗰啲空氣感啊，同埋嗰啲高音嘅伸延啊，同埋個立體感，哇！真係勝一籌喎！喂，咁你而家搞到咁樣開咗呢個壇，咁你嗰嚿嘢唔用㗎啦？咁啊唔會唔用嘅，咁啊我諗住咧就揾時間咧就放喺廳嗰度用咯。你聽用個 MC 唱頭㗎咩？咁我有啲 MC 唱頭未用嘅，咁我咪遲啲喺個廳嗰度換個 MC 唱頭，又再用呢個風爐，又再試下好唔好聲咯。哇！你真係好痕啊！你買一啲嘢咁樣啊，嘥晒咁樣啊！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嗱，要讚嘅呢一部機咧，的而且確嘅性價比好高。咁你話幾嚿水嘅人仔出到咁嘅聲咧，我相信都冇乜人會投訴嘅。咁但係咧，如果要真係唱翻到黑膠 MC 唱頭嗰種韻味嚟講咧，似乎古董升壓牛咧仍然係勝一籌嘅。咁咧，所以最終咧，我都係用翻個古董升壓牛啦。最終即係攞嚟搞啦你。嗱，咁今集開箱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先。有興趣網友如果有聽過呢部機嘅話，又或者有玩開古董升壓牛嘅話，不妨留言，大家又再分享下啦。好啦，拜拜。拜拜。